痛風咧，痛風到年紀大都經常見嘅痛風就係隻腳腫啦，係嘛？咁咧就可能突然間有一日朝頭早你先發現㗎嘛，即係佢腫晒咁樣，跟住就好痛啊咁。咁呢個通常係同食嘢有關，當然亦都有啲遺傳嘅嘢嚟嘅。咁咧就都係幾麻煩嘅問題嚟嘅。咁如果你不過我哋救一個好後生嗰啲痛風症，30幾歲痛風，不過佢肥，即係可能同佢有關。咁即係食藥，咁通常你痛風醫生就叫你戒口㗎嘛，係咪？即係基本上好似同糖尿病一樣咁戒口㗎嘛。咁然之後咧就痛風之外咧就腰酸背痛啦，痛症咧喺老人家嚟講係經常見到嘅，即係唔喺呢度痛就嗰度痛㗎啦，係咪啊？即係老人家會話俾你聽。咁咧點解會咁多痛啊？點解咁多痛啊？球環以前咁咧一方面就係即係嗰啲你骨與骨之間有啲嘅所謂嘅卡片區嗰啲咁嘅嘢咧，就幫你去潤滑你啲關節噶嘛。咁年紀大咧，呢啲都係細胞嚟噶嘛，呢啲細胞都係死噶嘛，死咗之後你就磨骨啦，啲關節咪痛啦。咁呢個就啲老人家就經常見到噶啦。咁係咪冇得救咧咁？成日個膠原嗰啲丸得唔得啊？咁得唔得？你見到嚟打針㗎嘛？有啲佢係咪？知唔知打啲咩針啊？打個膠原打落去嗰度嘛。咁即刻好嘅喎，因為佢打咗啲咩潤滑劑落去，好似擠咗啲油落去咁樣嘛。咁但係嗰啲係咪唔係你自己㗎嘛？佢始終嗰日都冇咗㗎嘛，咪再打咯。終於唔打嗰啲咪換咗佢咯。即係如果你磨蝕咗嗰啲咧，最多就膝頭哥嗰個粒波啦，就都經常有嘅，即係女性多啦，即係磨蝕咗咧，最後尾要換個膝頭哥個波。咁你換咗真係幾好嘅喎。咁不過換咗之後亦都解決唔到個問題嘅，即係始終你都會即係冇辦法回復翻以前㗎嘛。好啦，然之後就係慢性阻塞性呼吸道疾病啦，譬如肺氣腫啊、喘氣啊嗰啲啦。咁通常同食煙有關係啦。即係如果佢哋食煙食咗幾廿年嘅咧，咁去到年紀大嘅時候，好多時候都肺氣腫啦。知唔知肺氣腫係咩㗎？你啲肺吸咗啲氣落去咧，你個肺唔係空拚拚㗎嘛，係靠嗰啲肺囊㗎嘛。肺氣腫就係嗰啲囊點啊？因為其中一個理論就係你食煙咧，就會阻塞咗咧你啲肺囊嗰啲嘅功用。咁於是乎咧，你越食得耐咧，咁你又要吸氧氣㗎嘛，咁越谷越大咯。咁最終咧，即係你谷大咗都冇㗎，唞唔到氣啦都已經。咁個肺咪即係所以啲食煙嗰啲人咧，冬天就經常見到嘅。啲老人家食煙就話暖肺啊嘛，所謂一食佢哋就死啊，咳到佢死啊。即係如果有肺氣腫嘅話，咁所以老人家好容易咳，咁好可能係。咁當然啦，都同老化關係咧，我哋都會越大年紀咧，我哋即係嗰個肺容量係會慢慢減少啊。等下又會睇，英文我都會睇呢樣。跟住咧就小便失禁啦，柏金遜啦，柏金遜就後生都會喎。嗰個好出名嘅明星嘅 Michael J. Fox 啊，識唔識啊？佢拍嗰出叫做咩啊？嗰出叫做《回到未來》咧，嗰出戲啦，有冇聽？佢40歲咋，已經柏金遜。咁咧同埋做一個古仔嘅，佢哋拍嗰3套戲咧，即係《回到未來》有3集咁啊，喺加拿大拍。喺佢拍攝嗰個隊伍裏邊有3個人都中咗柏金遜。咁有啲人認為佢哋咧可能係食嘅又飲嘅水啊，一齊即係有柏金遜。柏金遜有咩問題知唔知啊？有冇見過柏金遜啲人？柏金遜係腦嘅細胞鈣化，係咪鈣化我唔知啊，出現啲白點啊咁樣啦。咁咧跟住佢嗰個嘅功能就會冇㗎啦嘛。咁你唔知佢邊啲功能冇嘅喎，即係可能流口水，個嘴都俾人好似中風咁樣嚇。跟住就係啲手腳失調，最容易見就係咩？
手震，震到最犀利咧就係佢控制唔到自己嘅手腳啦，行唔到路啊，好慘嘅病嘅，即係你睇住佢冇辦法幫佢，而且而家都係冇藥醫嘅，即係慢慢睇住一路退化。咁因為腦退化咧係最慘嘅。咁講到呢個就係咩？有呢個嘅所謂咩老人痴呆啦，而家就改名叫做咩腦退化症啦，即係邊個校長，即係因為佢個原本咧，因為攞咗諾貝爾獎，所以個名都要改埋啊。咁老人痴呆咧就係一個統稱嚟嘅。腦退化亦都有其他嘅病，喺美國咧就叫做 Alzheimer， 中文叫咩咩我唔知。Alzheimer 就類似好似柏金遜咁，不過柏金遜就係一種即係遺傳性啦。就 Alzheimer 係佢哋話係細菌有關係噶嘛，個腦都係退化，同埋有白點出現啦。咁咧Alzheimer 咧其中一個咧就未必會手震嗰啲嘢，佢會唔記得嘢，去到個地步咧就佢認唔到屋企人，認唔到翻屋企，唔知啲嘢擺喺邊度。咁喺美國拍咗一出戲啊嘛，叫做咩戲啊？就專拍 Alzheimer， 好慘啊！個名咧叫做咧The Stranger， 即係陌生人。咁上下啦，就係講一個女，嗰個女咧就服侍一個即係Alzheimer 嘅爸爸，個爸爸唔知佢係邊個，即係好慘嘅，即係佢係唔識你㗎。咁同埋佢咩都唔記得咗嘅，嗰啲所以好驚啊！佢煲茶，佢唔會記得佢煲茶，即係佢咩？所以啲老人家我哋話咩屋企即係小心去煲茶，咁我哋就通常要幫老人家就個茶煲係咩？一係用電㗎啦，係咪？電佢自己閂嗰啲，一係就咩？有 BB 嗰啲啦，有 BB 個老人家可能都唔知㗎，佢聽唔到，佢聽到佢唔知嗰啲咩嚟㗎嘛。佢唔知，佢真係唔知咩嘅喎。你唔好以為佢 B 咁就走去喎。咁所以嗰啲 BB 嘅嗰啲就未必幫到佢㗎。咁所以通常而家用啲電啦，嗰啲滾咗就自己生嗰啲。呢個就 Alzheimer 咧，好多人驚嘅地方。咁係直到佢自己連自己生活都唔識啦。我通常係見到就係食完飯佢自己話仲唔開飯，佢不斷問你。點解今日唔開飯？點解今日唔煮飯啊？咁佢食咗幾餐啦已經。咁糖尿啦，糖尿又係即係好多人好驚㗎啦，因為而家係好厲害㗎啦。咁糖尿病好得意嘅喎，即係以前喺亞洲係好少嘅，而家就越嚟越多。咁就糖尿病以前係西方咧係好犀利嘅。我去讀書嘅時候咧，有一個嘅醫生喺香港移民過去嘅，醫生嚟嘅喎，中晒糖尿病。咁就我嘅觀察咧就係佢食嘅嘢，即係唔係好，即係食西方嘢啦。咁就即係屋企可能都唔係好得閒整啲中國嘢啊咁。咁好可能同食物有關係嘅。而家我哋香港就多咗好多咩麥當勞啊嗰啲咁嘅嘢咧。咁就自然間即係嗰啲呢啲古靈精怪嗰啲咁嘅嘢都多咗㗎。真係即係你話唔關事係嘛咁樣，係好大因素嘅。即係所以如果你中意麥當勞嗰啲就小心。好多人都話俾你聽㗎啦，嗰啲薯條啊嗰啲，即係就算冇乜嘢事都熱量高得好緊要㗎啦。嗱佢炸嗰啲油係啲咩油嚟嘅？即係你都知道嗰啲係咩？咁所以即係糖尿病你患糖尿病之後唔會即刻死嘅係嘛？不過就會點啊？你初驗唔到嘅時候咧嚇，咁戒口啦，戒鹽戒糖乜嘢都冇啦係咪？咁你知死啦，食嘢冇味係咪？咁呢啲通常可能都係好中意食嘢嘅人先會㗎。咁如果你而家已經咧即係要食啲重味嘅咧，你就麻煩。咁因為嗰啲長者到年紀大嘅時候咧，佢越大年紀就越覺得你煮嘅餸冇味㗎嘛，係咪？點解？同樣道理啦，即係嗰啲味蕾嗰啲啊死晒啦嘛，即係嗰啲細胞，所以唔會覺得有咩味㗎。咁越食越鹹啊！
如果佢中意食甜嘢嘅，越食越甜啊。咁於是乎，即係你鹽，你知道又有害啦，糖又有害啊。咁糖尿病人咧就早就冇晒味㗎啦，咩都。咁而且如果佢唔能夠咧好好地控制自己體重，或者佢乖嘅地咧戒口嘅話咧，最終有人可能要咩啊？洗腎。咁洗腎就慘啦，即係你就知道咧，即係初就可能你一個禮拜洗一次啊，咁你跟住咧，而家邊個啊？孫明陽點啊？孫明陽喺屋企裏面晚洗嘅，知唔知啊？即係佢嗰啲，而家嗰啲就唔使出去醫院㗎，嗰啲叫洗肚啊嘛，自己駁條喉咁啊，瞓醒覺掹翻佢得㗎啦。咁但係一個好辛苦嘅事嚟㗎，即係啲人咁，即係咁，所以咧一陣間我講最後尾點抗衰老嘅時候咧，你乖乖地咧就要咩？你自己戒口都冇。